Hello，大家好，又見面啦，我係卡卡啊。好啦，今日咧就出咗呢一個新嘅 event 啊，究極武神，咁就係打呢一個即係金剛武神獸啦，或者叫做呢個須佐之男獸啦 Susanoo Omon 啊。咁先講下喂，有啲咩抽先啦咁樣。我又係例牌講下啲其他嘢先嘅。咁晶片啦一樣啦，咁就即係抽2 晶片啦咁樣。咁另外呢，繼承技呢，今次抽咩嘢呢？哇，好得意喎！今次抽啲狀態啊。咁有啲咩狀態呢？咁樣大家可以睇下啦。攻up啊，防 up 啊。魔攻魔防啊，速 up 啊，命中 up 啊，係啦，單體同全體都有嘅。實際個概率加幾多呢？就手頭上都冇一個好清晰嘅數字啊。咁但係呢，即係曾經試過啊，即係。喺其他地方啦，咁有啲玩家呢就做過測試嘅，尤其是就用即係一啲攻擊力 up 啊嗰啲咁樣嘅加持啦咁樣，咁發覺喂個效果原來都唔錯㗎喎咁樣。咁最重要呢就係呢，佢即係單體嘅能力 up 呢，只係需要用2個 AP 嘅啫。咁所以咧攞嚟即係推攻咧都係一流噶，都唔錯噶。咁尤其是試過咧，即係攻擊力 up 咗之後咧，都試過真係見過一次噶，攻擊力 up 特大啊，加咗落去隻虎風度咧，然後虎風打呢一個弱雷屬嘅即係頑固獸咧，都扣咗佢成大半條血嘅，所以個效果都唔錯嘅。咁不過咧，即係呢啲技能咧，都係卡個評語就係咧，都係富豪用噶。即係呢啲技能其實即係大部分啦，你 PVP 可能，但係你 PVP 你都要即係要諗下點樣用啊，可能俾海天用啊，或者係即係俾啲俾杜蕾斯啊，即係呢啲又夠快得嚟咧，佢本身又即係。招技能咧又唔係有太大作用嘅，或者俾墮天地獄獸都得嘅。而家周街都暗礦咁嘛，係啦。即係你首先前提有隻超快嘅數碼暴龍啊，咁先可以試下配合下做呢啲輔助技能嘅繼承技。咁我覺得大家有興趣就抽啦嚇，冇乜特別推介。好啦，咁除咗喺講 event 之前呢，咁講多一樣嘢啦，咁就係今日係15號，咁所以呢，我哋呢有一個交換所嘅更新啦。咁首先第一行啦，加嘅呢，咁當然係今次活動嘅交換所啦。咁就用斷片就換嘢啦。咁須佐之男呢？咦？換得7塊嘅喎，好得意喎！今次須佐之男呢，淨係即係斷片，淨係換到7塊嘅進化素材啫。咁即係話呢，有機會啊，剩低嗰14粒呢，係需要打活動降臨呢，去直接跌出嚟嘅。哇！真係作死喎！好彩之前正月活動嗰陣打咗隻加4返嚟啫，若果唔係而家先嚟打，又係打到喊啊！咁跟住另外咧，繼續換海王獸啦，咁即係就咁因為係用海王獸進化即係超究極進化進出嚟噶啦，即係呢隻金剛武神獸，咁所以當然就有海王獸嘅碎片換啦。咁10斷就換7塊。咁剩低咧就用15斷換嘅，但係剩低落嚟嘅即係都係呢啲，都係呢啲冇乜特別啊。
咁啊，卡卡已經有隻金剛武神殺啦，所以好啦，換下石啦，攞嚟免費攞20石啦，同埋換下啲 USB 咁樣啦。咁啊，另外一樣嘢啦，喂，15號啊有更新喎，非常萬眾期待啊！喂，會唔會有新嘅七魔王啊？好一出係啊，係七魔王啦，不過呢都係換翻呢一個究極魔獸啊！唉，換翻究極魔獸。其實呢個究極魔獸呢就一半半啦，因為呢佢嘅技即係佢個數值呢就唔係話太過標青嘅。咁啊，中等血量啦，即係加4滿等嘅滿友情嘅數值，2904血啦。咁啊，魔攻都係大約6000，我記得6600左右到啫，唔係特別標青嘅。咁速度呢，就稍嫌略快啊，少少快啊，即係佢係紅蓮騎士嗰班嚟嘅，即係160速嘅，係啦。咁但係呢，魔王獸呢，佢或者究極魔獸啦，最矚目啊！嗰個嘅地方呢，就係佢有一招全體嘅火屬性傷害，附帶鎖技技能嘅。哇！即係3隻中晒鎖技呢，都幾得人驚嘅。咁啊，之前 PVP 呢都流行過一段時間嘅。咁啊，即係都真係好易中下鎖技噶。試過卡卡都試過無數次，俾佢真係鎖齊3隻噶，真係不得了啊！好過你攞2個 AP 逐隻鎖啊嘛，係嘛？咁但係咧，始終啦，即係技能啦，咁佢當然啦，會即係比2個 AP 嗰啲即係狀態異常技能係個機率會低啲啦，得30% 嘅啫。咁啊，但係即係有鎖技嘅效果咧，都幾好用嘅。咁所以咧，若果大家即係目前未有啲咩特別強勁嘅數碼暴龍呢嚟做 PVP 啊等等呢，咁都可以試下換一隻魔王獸翻嚟嘅，都唔錯嘅。好啦，咁另外終於出呢一個變異版嘅海王獸啦。咁啊，一如既往啦，變異版呢，咁就係會消除咗1個藍礦嘅。咁今次呢，海王獸呢，變異版呢，就消除咗呢一個電嘅藍礦啊。咁換言之呢，不論你去整到+4啦，點都好啦。總之呢個海王獸你只要整即係用碎片拆翻呢一個嘅水礦呢，咁樣呢一隻海王獸呢，就冇藍礦啦。喺攻擊屬性上面啦，咁但係即係狀態異常嘅耐性仍然有藍礦嘅，就係咁樣啦。咁啊，即係一見到喂金色嘅海王獸啊，喂，我已經話口未完，急不及待已經換咗隻啦。咁啊，但係啦，大家要記住啦，即係呢隻海王獸呢，就即係要一路升啦，60幾粒碎片咁樣升上去啦，咁樣。咁啊，但係好有趣喎，即係俾大家睇下啦。其實係好鬼死，其實好型啊！全身金色，同埋把劍呢，你見到呢係，即係佢係用藍光、夜光嗰啲色呢。其實係好型啊！呢隻嘢，我覺得，即係目前呢3隻變異版出咗呢，呢一隻已經算係即係海王獸，算係比較即係型啲嗰隻嚟啦。咁啊，最重要就係呢，呢一隻換翻嚟呢，佢係有一個嗱，俾大家睇下啦。睇下先啊，已經換咗去邊啊？已經換咗去邊啊？唔見咗咧，喺度。一換翻嚟嘅時候呢，除咗佢金色啦、有型啦、物有所值之外呢，大家去睇下，佢係
鼓浪猛攻嘅 leader skill 啊，再加多招火屬全體密中傷害，計技就算數啦。咁但係呢，即係佢有個鼓浪猛攻做 leader skill 嘅，咁所以咧呢一隻嘢呢，新手嘅朋友仔，即係若果你打咗個零月嗰啲呢，你有翻咁上下金幣個，其實呢一隻呢係幾抵換嘅。其實大家真係可以不妨換一隻翻嚟嘅。若果唔夠究極體用嘅話，或者唔夠火屬性技能嘅究極體用嘅話，絕對係值得換翻嚟啊！咁但係一嚟啦，要60幾，你要再換多60幾歲啊，先至可以刷到+4啊！因為呢一隻呢係冇進化路線嘅。大家可以睇下嗱，閃光暴龍獸呢，佢用嘅亞古獸啊、滾球獸、黑球獸呢係同一隻嚟嘅，同一隻亞古獸嚟嘅。但係好可惜啊，呢個戰精嘅 Bandai 呢係唔會俾你得逞嘅，係唔會俾你得逞嘅，係冇進化路線，冇進化路線分支嘅，真係好賤格啊！咁所以雖然即係閃光暴龍同埋海王獸嘅變異版都係用同一隻嘅即係亞古獸啦，同一個樣啦，最起碼咁，但係呢係冇進化分支嘅，大家留意翻啊！咁啊，相信大家認識 Bandai 咁耐都遇到佢唔會有咁好死噶啦，即係變異版會俾進化分支你咁樣。好啦，今日輪到講一講呢，即係講完啲周邊嘢啦，咁啊輪到講一講嗰個活動啦。好啦，今個禮拜打呢個金剛武神啦，咁樣。咁其實最主要呢，就係搜集呢個斷片啦，然後去交換所呢，去換呢一個進化嘅碎片嘅。咁然之後啊，上級同超上級呢，係會有呢一個嘅 extra stage 出現嘅，3層都會有。睇下先啊，sorry 啊，唔係3層都有，係第3個 wave 完咗之後呢，係會出現 extra stage， 而出現嘅次數呢，最多係可以出現3鑊嘅。咁啊，第一鑊呢，咁就即係頭2鑊啊，係會出呢一個嘅斷片啦。咁然後呢，若果呢打到第3個 extra stage 嘅話呢，佢應該會出隻金剛武神獸出嚟俾你打嘅。而只要一打死隻金剛武神獸呢，就會直接掉落啊金剛武神獸嘅碎片啦。咁所以呢，即係嗱，之前卡卡都試過，即係啱啱都試過打過幾場啊，咁樣，咁都係淨係亂入咗1次啫。咁亂入嗰次呢，係打呢一個海王獸嘅。咁相信呢，頭2次嘅亂入都係打海王獸啦。咁而第1次打嘅海王獸呢，應該係跌1塊斷片，而第2次打呢，相信應該係跌5塊斷片嘅，即係會跌多啲啦。第2次亂入啊嘛，因為咁第3次亂入呢，就暫時未見過啊，就會亂入呢一個金剛武神獸。咁啊，又係用即係又分2隻晶片啦，亂入發生 up 啦，咁同埋斷片掉落 up 嘅。係啦，我係唔會抽嘅，因為我一嚟我已經用金剛武神獸啦，都冇2嚟噶啦，我唔需要打啦今次。咁啊，另外呢，今晚呢就收到一個即係嗰個嘅資訊啊，咁就係話有北啊，原來中咗。咁呢，因為今晚呢，即係嗰個狀況呢，點解一路開呢？一路都係打1 turn 呢，完全，咦？又話有3鑊打嘅咁樣，同嗰啲即係同有啲有晶片嘅朋友打，喂，又話有3鑊嘅，全部得1鑊啫喎。原來啊，即係喺呢個 event 入邊，原來佢有北啊，
啱喺夜晚嘅時候就發現啦，就話暫時淨係打到1鑊啫，即係全部冇3鑊嘅咁樣。咁佢話而家改咗啦，即係改好咗啦，修復咗個 bug 啦。好嘢，咁啊遲啲有得派石啦，即係。咁但係唔緊要嘅。咁啊喺卡卡呢條片出咗嘅時候呢，官方應該處理咗呢一個 bug 噶啦。咁所以大家呢，打嘅時候呢，就已經係有機會呢會亂入3次啦。咁亂入第3次就會直接掉落金剛武神獸嘅碎片噶啦。咁樣呢，去打呢個金剛武神獸啦，有4層啦咁樣。咁我唔示範即係打啦咁樣。我冇睇啊，大佬，同埋都唔想打。咁樣呢就好簡單啫，就一般一般光芒系嘅降臨嚟嘅啫。咁啊頭2層呢，就係即係呢一個麒麟怪啦，同埋超級星啦嘅即係一堆兵仔啦。咁然後第3層呢，就係打呢一個嘅海王獸同埋金剛武神獸嘅。咁留意翻啊，海王獸你弱水嘅，武神呢係用即係弱暗嘅，冇弱水啊，係啦，打養咗出嚟嗰隻就弱水啫。咁但係呢隻冇噶，咁所以呢，你要打呢2隻嘅話呢，相信都係需要呢帶2種屬性嘅，即係水屬啦，同埋暗屬技能嘅數碼暴龍入去啦。咁啊，鼓勵大家呢，即係3隻點樣分配呢？最好係帶2隻水技，1隻呢暗技嘅。咁點解呢？咁啊，除非你隻暗技嘅數碼暴龍呢並唔係深淵系啊。若果唔係呢，今次都幾麻煩下㗎。其實有啲難打嘅今次，因為海王獸佢係打火屬技能嘅。呢一個金剛武神獸係打光屬嘅，咁而呢，一般深淵系嘅數碼暴龍正正就係呢弱呢2種屬性，即係話呢，你即使拆咗抗性，你點都死1隻啊！你拆光抗嘅話，你就會即係輸海王獸；你拆火抗呢，你亦都會輸金剛武神獸嘅。咁所以喺咁嘅情況下呢，咁不如即係你整隻，即係你有一隻光抗嘅深淵系，咁然後揾2隻水技加4嘅，快快脆脆快手秒咗隻海王去，咁就唔使驚火技啦。咁而衰咗之男呢，用光技打你都唔痛嘅，咁你就用嗰隻強即係紅光抗嘅深淵系數碼暴龍，就慢慢就打死隻金剛武神獸啦。咁當然啦，你可以調轉嘅，你可以揾2隻暗屬性秒咗呢一金剛武神獸先，然後再慢慢打呢一個海王獸。咁但係呢，卡卡建議係先打咗海王獸先嘅。海王獸係比較少血噶，容易殺嘅。你只要揾2隻鱷魚，或者1隻鱷魚1隻奧米，其實鱷魚奧米嘅啫，都係啊，其實已經夠打噶。咁啊，打完呢2隻 boss 呢，就會有機會啊，有3次亂入啦咁樣。咁而今次活動呢，即係又有亂入關卡啦。咁啊，令我諗起啊，即係呢個芳香獸慘痛嘅回憶啦。咁啊，第3次即係3次亂入嘅機率高唔高呢？咁就留待大家嚇。有待大家喺下邊呢，即係彙報翻，即係嗰個3次亂入嘅機率高唔高啦，或者用啲咩晶片嘅配搭呢，即係又會有比較高嘅機率去亂入嘅。咁卡卡就即係唔嘥石啦，唔作測試啦。咁啊，大家歡迎喺即係 YouTube 片段下邊留言啦，大家唔同玩家互相幫忙，大家一齊去交流一下咁樣咯。好啦，喂，今日呢就講到呢一度啦。咁啊，歡迎大家繼續 F N 啦。係啦，咁啊，繼續即係
團名嗰方面咧，歡迎大家繼續咧，即係喺下邊留言啦，聯絡下啦，即係大家可以 email 你嘅電話，或者直接就咁 send 個 email 俾我得噶啦。咁我會俾條 WhatsApp link 你嘅，你自己喺手機開嗰條 WhatsApp link 咧，就會自動入到 group 噶啦。咁然後咧，記得啊，註冊商標啊 HK2Z 實心零型啦。咁如果打唔到嘅話呢，咁啊可以即係又係喺 YouTube 下邊提出啦。咁我會喺下邊打翻個名嘅，咁大家 copy 翻落去就得啦。咁我唔喺嗰個 caption 嗰度打啦，我費事即係太多人走去即係有抄唔係有抄啊。咁啊，亦都即係若果未入 WhatsApp group 啊，或者未有任何即係 group 嘅，咁但係都想入團嘅，有歡迎大家加名嘅自己。咁但係亦都呼籲大家。即係加名嘅同時咧，亦都喺 YouTube 下面留翻個言，話翻俾我哋聽。你叫咩名嘅？個 game 入邊啊，叫咩名啊？咁亦都方便大家即係識別翻咁樣，即係唔好即係求其有條友喺街嗰度，即係完全冇睇我條片，亦都冇入 group 嘅咁啊，就咁傻下加咗個名咁樣。咁啊，希望盡量唔好啦。好啦，咁啊，真係嚟到呢度啦。多謝大家收睇，歡迎大家繼續俾 like 啦，同埋 subscribe 去支持我啦。咁亦都歡迎大家對我有啲咩嘅意見，即係不論好定唔好，批評點都好，係啦。咁都歡迎大家提出嘅，咁亦都即係會即係去改善啦，係啦。亦都會即係同大家一齊討論下啦，唔緊要啦，係嘛？即係我哋都即係開放公開討論嘅，即係大家都係中意送下篷先走埋一齊啫，係嘛？咁啊，歡迎大家喺下邊繼續留言啦，去討論今個星期嘅活動咁樣啦。多謝大家收睇，咁我哋今個禮拜五唔知會有啲乜嘢啊？睇下禮拜五會唔會出片啊？或者搞其他嘢啦。好，真係要再見啦，拜拜。